諗住係，即係好重嘅。但係呢個一啲都唔重。跟住咧呢度又係咁嘅色嘅，但係佢就而家就好輕，同埋佢係底下呢度俾你咁。可以勾住嘅，但係佢又唔可以坐住嘅喎。啲設計都可以坐住㗎嘛？唔可以咯，即係當相架咁咯。唔可以咯，即係唔可以咁樣伸開咁樣坐住喺度噶嘛。邊度？警察先生頭冇頭盔，啱先係咪撞咗一個。啱我哋唔影啫。個電雞遮牌撞咗兩母女，罰啦！我覺得就應該要罰佢啦，係嘛？遮牌仲要撞到人，唉！不過嗰個女又冇同佢計。係啊，嗱呢度會咁啊，下次咪知咯。早排先睇新聞啦，話有個喺咩清新定清遠定唔知邊度撞咗14歲植物人啊！廣州都有啦，撞到個醫生。嗰啲瓜咗撞鬼死咗。係啊。咁我就唔使記點呢個，呢個就我點，因為本身乳鴿已經收。咁呢個乳鴿咧已經係煮咗40年㗎啦，唔係佢賣咗40年係佢哋招牌菜嚟嘅。咁原來個乳鴿個品種啊，即係梗係唔係喺法國運過嚟啊，係呢個叫法國白卡盧乳鴿嚟嘅喎，咁巴閉嘅喎，係啊。蝕本啊，運費嘅蝕。就係肯定唔係喺法國運過嚟嘅，就係佢個品種嘅啫。咁可能呢啲乳鴿係會啲肉滑啲，新鮮嘅芒果啦，凍嘅雪糕啦，再加埋甜嘅糯米飯啊、椰漿啊嘛，因為有呢個菜又幾好。試下個芒果先，嗰個芒果要咁先得。去唔到泰國嘅食呢個補素咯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嚟到我哋呢個頻道嘅一件大事啊，就係咧，我終於收到呢個啦。有冇觀眾知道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咧係喺美國寄嚟嘅，咁喺經過阿拉斯加，然之後去到深圳，跟住再到廣州，用咗大概1個星期度，咁就到咗㗎啦。呢個咧就係10萬獎牌，你已經拆過㗎啦。係啊。哦，喂，咁輕嘅喂。係。啊。我原先以為佢係金屬嘅。哦，但係塑料嚟嘅啫噃。塑料嚟嘅。好，嗰個質感，我以為係一塊好靚嘅金屬先。係咯，咁唔係話有個簽名嘅咩？有。總裁簽名嘅咩？有封家書咁嘅。哦。誒。喺邊嚟啊？喺呢度。等我睇下有冇寫啲個人資料喺上邊先。冇，就係寫你個名啫。好先記得第一位訂閱者咩？唔好意思，唔記得嘅。記得第100位咩都係唔記得嘅。1000位都係唔記得嘅，唔好意思啊。頒獎俾你仲有用嘅。係啊，真係。呢個係中文字嚟嘅。咁啊，仲有CEO 嘅簽名，唔係老細。總裁即係 CEO 啦嚇。咁我同佢講話要簡體中文，咁佢就會出簡體中文㗎啦。哦，即係自己要求嘅。係啊，然之後呢個就叫繼續努力咯，但係難啲啦。後邊呢個金色嘅同埋鑽石嘅，咁再嚟仲有呢個係 Vicky，原來係 Vicky 做包裝嘅，就係咁啦。要出 CEO， 喂，中文名咁嘅好似。咁唔係啦，印度裔。印度名嚟㗎呢個。係啊。睇啊！呢個。係啊。呢個印度文嚟㗎嘛？咁我唔知啦。印度裔唔代表人哋要講印度文，好似 Vicky 咁 ，Vicky 可能係一個華人嚟㗎嘛。呢個名真係。好長嘅。咁至於呢塊牌咧，就終於都攞到啦。我原先以為係類似咁嘅質感嘅。係，以為係好似呢個咁樣嘅質感。呢個。但其實唔係咯。係，即係差唔多係啦，有少少嗱。喂，我諗住係，即係好重嘅。但係呢個一啲都唔重。跟住咧，呢度又係咁嘅色嘅，但係佢就而家就好輕，同埋佢係底下呢度俾你咁。可以勾住嘅，但係佢又唔可以坐住嘅喎。啲設計都。可以坐住㗎嘛？唔可以咯。即係當相架咁咯。唔可以咯，即係唔可以咁樣伸開咁樣坐住喺度啊嘛。邊度？俄亥俄州啊，好似係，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因為佢係用 UPS 寄嚟㗎。咁 UPS 上邊係有寫住幾時去到邊度各種咁嘅。其實咧，我已經收到好長一段時間㗎啦。
咁喺我有一次去東莞嘅時候咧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啊？食燒鵝瀨粉嘅時候咧，就已經打電話 UPS 打電話嚟，哇！畢生你有件咁嘅喎，咁啊跟住叫老婆去收咯，咁啊都好暢順嘅，唔需要你支付任何費用。至於個頻道名嘅話嘅嗰度咧，佢會走個地方俾你問你寫個咩名，所以你寫係可以重新再寫過嘅。嗱，我哋係依一塊，依塊係幾多？依塊係幾多啊？我哋係呢一塊，呢塊係100萬，嗰塊唔係20萬，呢塊100萬。哇！100萬嗰塊正100萬，好似係水晶。我都未見過，水晶好多人有啊。其實呢塊我都見到好多人有啊，呢塊更加添啦嚇。不過就咁講翻轉頭，謙虛還謙虛，事實上咧，我哋呢個頻道咧，真係我所知道喺廣州啊，個人嘅話咧，我應該係第一個落到嘅啫。啊，講飲講食㗎啦嚇，有咁多重定語嘅前提之下，咁啊當然啦，肯定要多謝觀眾，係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咁耐以嚟嘅支持，因為呢個唔係我嘅，係你哋係個頻道嘅，係你哋喺後台不斷留言嘅。最初啱啱關注咁樣，係啊，所以啊多啲關注我頻道啊嚇，帶大家再飲飲食食講下啲閒話家常咁樣嘅啫，都係咁啊好啦，努力爭取快啲攞到20萬啦，不過都20萬金色嘅，可能需要啲時間。100萬我諗5萬歲，即係堅唔堅持到100萬真係比較難。係啊，其實如果機構係會容易啲嘅，據我所知香港都係有3、5、7個嘅啫，好似10個8個咁上下啦嚇。但係如果你話講到飲飲食食喺粵語頻道嘅，真係其實幾小眾㗎。粵語頻道能夠攞到100萬嘅話，我喺我印象中啊，個人好似有1到2個，係都你都唔好理佢係香港、廣州邊度，我都唔講啦嚇，好少。係小眾賽道。機構都仲稍為多啲，個人嘅話，香港肯定多過內地㗎啦。你粵語都係講啲飲飲食食啊嗰種。係啊。如果你講時事新聞啊嗰啲，可能就會多人睇啲咯。就係咁樣。咁我哋都會講下啲民生熱點嘅，好似上一集咁。即係講下關於廣州發生嘅事咯。係啊，即係起碼要俾觀眾知道發生緊乜嘢事。你咪當睇新聞咁樣。冇錯啦，從另外一個角度，用美食嘅帶住大家去睇下啲新聞咁咯。各方面發展成點？同你想象中係咪有唔同？同你以前見到嘅有冇唔同啊？譬如啱啱播完一集，我帶觀眾去揾佢曾經住過地方，佢話都睇咗幾次，睇到眼濕濕。嗰條片雖然播放量真係好一般，呢啲啊真係。但係反而我係好中意睇到呢一種留言，係咪？哇！好感動，竟然可以睇翻嗰度。我以前細個經常揾過嗰個地方，但係而家咧就嗰度已經冇咗啦。唉，少有遺憾，翻就翻唔到嚟㗎啦，都冇辦法啦。差唔多呢啲啦。唔靈活啊，或者翻嚟機會比較少啊。係。你細個又喺度住過啊，你又想睇翻，咁我可以去睇下㗎嘛，即係可以幫大家去睇下咁，幾好啊，幾有意義啊呢種嘢。冇錯，做啲有意義嘅事。留言下咯，係啦。因為其實咧呢個頻道咧嚟到今日咧，即係歡樂就當然多，其實困難都好多，無時無刻都有困難嘅。咁只能夠係慢慢一樣一樣解決。譬如好似今朝咁又有困難，即係細節我就唔講啦嚇。亦都解決咗咧。頭頭尾尾從構思覺得開始要做啦，睇見人哋想做啦，做到依家其實都唔係好叻㗎，做到今日先至攞到10萬啊！咁啊都擺好佢啦。你又嚟到地鐵站喎，哇好多廣告喎，吉蘭丹喺邊咧？哥打巴路咪就係沙巴咯，吉蘭丹啊嘛，應該係城市嚟嘅，係啦。仲有兩隻熊添，一個男仔一個女仔嚟嘅。咪就係沙巴咯。係嘛？我哋好中意。馬來熊㗎，我估㗎咋。食榴蓮啊而家。食榴蓮啊！咧就去沙面啊，咁啊去沙面嗰度有咖啡飲，然之後再去橋尾
食個午餐咁啊，係嘛？有好南份。所以咧咖啡節就終於嚟到廣州沙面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就去趁下熱鬧，唔知有幾熱鬧啦。不過咧未食嘢啊，而家要食啲嘢先。咁啊計劃係去橋尾嘅，老婆就話想飲茶，到時睇情況啦。咁啊因為唔知橋尾有冇茶飲啊？呢個鐘數去到先，我哋通常都係咁嘅。啊，警察先生，頭冇頭盔，啱先係咪撞咗一個？啱我哋唔影啫。個電雞遮牌撞咗兩母女，罰啦！我覺得就應該要罰佢啦，係嘛？遮牌仲要撞到人，唉！不過嗰個女又冇同佢計。係啊，嗱呢度會咁啊，下次咪知咯。早排先睇新聞啦，話有個喺咩清新定清遠定唔知邊度撞咗14歲啊植物人啊！廣州都有啦，撞到個醫生。嗰啲瓜咗撞鬼死咗。咁見過好多次咁樣電雞撞到嘅。好多次，好鬼危險嘅。大家翻嚟玩啊，小心啲啦。邊度啊？橋尾食嘢先係嘛？橋尾呢度近橋尾，有人已經算客氣啊。係啦，仲要翻新緊呢個護欄添，就係咁樣搞嘅，原來好有趣嘅，因為同以前做嗰啲冇乜分別嘅啫嚇。以前細個見到嗰啲工人整呢個護欄都係咁整嘅啫，都冇乜技術革新，亦都唔需要咩技術革新。嚟咗沙面度先食啲嘢先係嘛？定係去咖啡節先啊？咖啡節飲咗個人可能醒神啲，但係而家去橋尾可能有位，話電雞都入得嚟嘅咩？每橋尾都有呢啲小食㗎喎，咩啊？係啊，梗係啦，唔係講假㗎。咖啡節好似唔係好盛大喎，感覺上今日都唔算多人㗎。不過我哋嘅目的唔係為咗嚟咖啡節嘅，咁啊離開之後，我哋仲有個活動咧，就可能去買啲金魚，去清平路買金魚啊！我好耐未去過清平路買金魚啊，勁喎！裏邊仲有養雞嘅，不單如此，仲有玻璃分類收集點啊！呢度樹木非常之多，呢個應該係政府部門街道。我喺呢度翻工好喎，個咖啡節應該喺前邊嘅，就唔喺近呢邊嘅，即係近翻有人唱歌嗰邊咯。感覺上呢度管理得好似好啲啊嚇。好，嗰邊同埋邊啊？都係遊客喜歡嚟嘅地方啦，係啊，綠雲小區呢邊係沙面，感覺上係究竟係咩原因咧？嗰邊因為餐廳可能比較多。哦，年輕人比較多。咁但係呢邊都有交易會，有外國遊客㗎。可能外國遊客唔中意睇呢啲嘅。啲餐廳冇咁接地氣。咁啊係。租金肯定貴啲，同埋肯定唔係隨便俾你搞㗎。係。如果咁樣是但挖一間咁啊，又係嗰度就真係是但挖一間嘅就嚟㗎啦。咁啊又嚟啦，又開啦。嗯。喺間房入邊咁啊！哦，佢咖啡節原來係咁樣嘅，佢唔係擺檔咁㗎係嘛？咪逐間咁樣做咖啡節咯。咁樣啊，咁啊嘥嘢啦！咖啡節係咁嘅，咁佢有啲固定鋪頭係賣咖啡嘅，咁係會平啲啊，定係有特別版啦？呢陣時係積分可以10杯換1杯嘅，或者係有唔同嘅口味，唔知喎。嗱，呢啲咯，活動商家。係啊，活動商家啊嘛。即係唔係話擺攤嘅啫。我以為係擺攤，但係聽人講話係擺攤㗎嚇。我哋非常幸運地已經揾到座位啦。戶外呢種喺樹底唔係太熱嘅地方，仲有把風扇吹得好足嘅。再遲多10日8日就可能啊，都坐唔到呢啲位啊，太熱，好悶熱，或者一早嚟咯，嗬。咁我哋會飲茶喎。其實最初咧係諗住嚟飲茶嘅，咁啊諗嚟諗去唔知去邊度好。我話你都未俾啲人飲茶嘅，但係咧諗唔到而家都仲有喎，嚟飲茶。同香港蘭桂坊係咩區別嘅？香港蘭桂坊係一地名嚟嘅，呢度蘭桂坊其實係一個餐廳名嚟，係唔同嘅，完全兩件事，都係等嘢落口咁嘅啫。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我哋計劃咁嘅乳鴿係要點？呢度比較出名係乳鴿。第二咧，我好中意食佢呢個大鳳爪嘅，係我食過喺廣州最好食嘅。
咁至於其他嗰啲咧就冇所謂啦嚇。咁有趣啊！嗰啲蝦餃係斷隻計錢㗎，4隻起，同埋雞蛋撻都唔錯。但係點解呢個百味醬蒸鳳爪係以前係寫美國大鳳爪喎？係咪因為進口太貴咧？唔知啊嚇。陳皮牛肉球腐皮卷。小籠包8蚊一隻，好似斷隻計喎，好有趣。咁其實好處就係你可以叫5隻咯，啊4隻起叫啊嘛。哦，個大鳳爪冇咗嘞。然後咧，我哋有諗過，如果係冇得飲茶嘅咧，就只能係點餸啦，食咖喱係啊。佢有粵菜啊，粵菜同泰國菜。有少少尋日都係食完泰國菜咯。係，嗰度有點而匆忙啊，食得，仲有好多嘢食㗎喎，生炒骨、滑蛋、薩琪瑪，焗肥蠔，呢咖喱都幾好㗎，佢哋呢度，不過可能我哋未必食啦。豬頸肉啦，都係泰式風味嘅，乜又有粵菜風味咯。佢係融合得比較好嘅，白切雞啊呢啲肯定都係會有㗎啦。叉燒啊，哇呢個叉燒勁喎，柴火燒肉加紅衣花生。咁啊至於呢個就係佢哋最招牌嘅乳鴿啦，非遺紅燒乳鴿同埋瑞士汁乳鴿都有嘅。乳鴿啦嚇，乳鴿。食咩？食有冇啲咩點心想食？食個鳳爪啦，呢個鳳爪幾好啊，唔知有冇以前咁好啊？仲有乜嘢啊？蛋撻。我要食嗰個芒果糯米飯。好啊，芒果糯米飯。鴨燉雪蛤睇上去都唔錯喎，38蚊一位。我仲有飛餅唔使喺度食，哇45蚊啊個飛餅。呢個係似嗰啲泰國炒Pad Thai嗰啲喎嚇，同埋黃鱔飯都係唔錯，不過我哋唔食啦嚇。係。另外咧就仲有呢個係冬陰功雲吞喎，加個石鍋咁上嘅喎，都幾有特色啊嚇！食雲吞但係石鍋再加冬陰功。不過睇上去唔似好辣嘅。嚟啊，仲有呢個芒果糯米飯，甜品嚟㗎，有雪糕啦，又有椰漿啦，有芒果同埋糯米飯咯，都幾吸引，幾有食慾。陰公雲吞啊，抹啲碗先啦，啱先。份量方面都可以啊。哇，下邊都好多配料㗎喎。應該可以啦。個蝦裏邊都係有雲吞，仲有少少。咁呢一個咧係佢哋呢度嘅fusion 菜嚟嘅，融合菜嚟㗎。咁啊雲吞就廣府美食啦，但係冬陰功咧就係泰國嘅美食嚟嘅喎。啱送上嚟嘅時候已經好香㗎，飲落好酸辣，辣酸味都有嘅，哇都幾辣喎！辣。咁啊裏邊肯定冬陰功啊，有香茅啊、南薑啊嗰啲嘢㗎啦。檸檬葉啊咁啊，辣椒咁樣去煮咗咯。哇，睇上去唔辣喎，食落都幾辣㗎喎。配埋盒咧之後就好 fusion 啦嚇。嗰啲酸辣咧就係刺激到你嘅味蕾啊，好鬼過癮啊！成個人都精神晒。跟住咧咬啖雲吞，啲蝦都幾大粒㗎喎。好飲喎。個湯好飲啊嚇！如果我哋唔係叫咗咁多嘢咧，嗰啲湯撈飯仲好味。嗰啲酸辣啊感覺好過癮。但個雪糕會溶咯。雲吞咧幾大粒嘅，同埋啲配料真係足啊！我原先咧見過咁淺色咧，以為應該都冇乜味嘅，原來唔係啊，都幾濃嗰啲味，幾好飲，好過琴日去陸運小區嗰啲啊，嗰度根本都即係冇得你俾你坐喺慢慢嘆嗰種感覺。嘆90分鐘，琴日嗰度冇辦法㗎，佢喺呢啲陸運小區度咁樣。係人哋間屋嚟㗎嘛，你間屋佢梗係坐咗喺人哋嗰個房嚟啫嘛。係。坐咗喺間屋嘅房，咁你有幾多張台俾你坐啫？邊度有呢啲咁開嘅？
價錢又唔係平咧，仲要。係啊，又唔係平，103蚊啊！ 3蚊好似就係食嗰2個麵咯，一個飯一個麵咯，好似去咗大家樂食咗餐咁咯，係嘛？我咪食得飽啲。係嘛？大家樂咁我仲要冇食啊。佢冇食嘅。因為我出門口嗰時先食完。幾好個雲吞真係。廣州而家天氣已經開始熱啦，越嚟越似泰國曼谷啦。咁啊，飲翻呢啲冬陰功，好舒服啊！舒服啊！係啊，好開胃啊！而家咁我覺得。一來又開胃啦，二來又醒下個味蕾啦，個人又要醒下啦。食芒果糯米飯好嘛？芒果糯米飯。係。都幾企理個茶杯，用咯喎，呢個。打算先食咗個芒果糯米飯先。食甜嘅先啦。我怕個雪糕溶啊，食啲甜嘅先啦，係。其實應該係叫起嘅，我哋。啱先兩，得唔得？好食啊個雪糕。係嘛？個雪糕好好食啊！你一食完嗰啲芒果糯米飯，嗰個冬陰功湯，哇！再食呢個好過癮啊！呢個係椰子雪糕嚟嘅，裏邊寫得出有椰子嗰啲椰蓉㗎。好食喎雪糕。好過癮。呢度算整得好食，入邊有嗱，你話係啊？你話用咗其他嘅雪糕都唔係唔得，有心思啊，用咗椰子雪糕泰國嘛。倒呢個啦。佢係倒嚟呢度嘅。係，全部倒。咁如果係善哥哥冇倒，咪我哋自己倒咯。係啊。咁樣啊？係啊，選擇先食糯米先。咁啊糯米咧就配埋椰漿都好食嘅。呢個唔錯。其實咧，如果最正確食法咧，應該係呢個擺最尾先啱。不過唔緊要㗎。唔係啊，啱啊。都啱啊。而家呢個順序啱。都啱啊。因為食完嗰個冬陰功有啲辣。係。超多椰漿，要俾嗰啲芒果糯米飯嗰啲糯米飯索飽啲椰漿咁樣嘅。係芒果糯米飯咧，就最緊要就係個芒果好食就頂嘅，就係啲椰漿一定要浸滿嗰啲糯米飯，如果唔係咧冇味嘅啲糯米飯。應該冇毒。新鮮嘅芒果啦，凍嘅雪糕啦，再加埋甜嘅糯米飯啊、椰漿啊嘛，因為有呢個菜又幾好。試下個芒果先，不過芒果要咁先得。去唔到泰國嘅食呢個補素咯。嗰個唔好啊，泰國。上次嗰個仲以為啊冚晒嘅緬甸嗰啲嘢。係咯，唔係話已經處理好㗎啦咩？廣東嗰個女學生啊。係啊。潑水節就係俾人拉咗去緬甸嘅又。係啊。睇煙到鬼咁嗰度。聽講話俾咗錢，但係仲未放。俾咗20萬都唔放。俾咗20萬贖金都唔放嘅。好味，唔使去泰國都食到，冰火兩重天好過癮，又凍嘅，又熱嘅，又甜嘅，再加少少椰子嘅香味。接落嚟到另外一個主角喎，熱嘅就係一個30年陳皮香西牛肉球。咁啊聽講話咧係呢個經典啊點心啊牛肉球嘅升級版嚟㗎，咁犀利㗎啦嚇！重點咧就係加咗呢個茄汁，就加晒分啦。配茄汁好少配茄汁。我哋欣賞一個牛球都係會唔會散啦？即係嗱夾起身會唔會散啦？夠唔夠熱啦？都可以嚇。咁啊同埋都已經俾我哋擺咗一段時間，出水多唔多啦？咁啊樣都係正常㗎嚇，正常嘅。俾我哋擺咗一段時間㗎啦。你唔出水咧，又講明佢裏邊都唔差。即係如果佢話依排食過啲牛肉球，
哦。上次喺芳村嗰間好食。嗰間真係好食，嗰個牛肉丸。近期咧，我哋就喺芳村和苑咪食嗰個牛球啦，當時都好滿意。咁啊就係當時嗰個小遺憾就係冇喼汁啫，其他都好好。但係佢就仲好食啲比呢個，但係呢個都可以。哦，係喎。因為嗰個就牛肉味同埋嗰個香西同埋陳皮好濃。呢個都濃，都濃。但嗰個更優秀咯，就係冇喼汁咯。呢度有埋喼汁補翻嗰啲分。又配得翻。呢度個香西味冇，唔係陳皮味冇嗰個咁濃。係啦，嗰個就陳皮香西。同埋仲有一個少少遺憾嘅，點解佢哋唔落嗰個檸檬葉絲咧？落埋咁就好高分啦！記住啊，我唔係話佢唔好食，而係同嗰個咁好嘅比嘅。冇人落嘅，傳統嘅。即係傳統唔落嘅。係啊，落香西啫嘛。嗰日嗰個就似細個食嗰種牛肉丸。馬蹄啊，各種都係有㗎啦嚇。唔錯，確實不錯，確實不錯。之前食嗰啲唔好嘅，邊度我唔敢講啦嚇，就係落咗好多魚肉落去嘅。其實食過唔好嘅都有，都有好幾間嘅，好幾間。有一間咪白削嘅。費事講啊嗰個。唔好開人名啊，費事啦。咁啊，但係好食嘅就真係。唔係，嗰間就真係好。你要記住，1分錢1分貨。1分錢1分貨啦，係嘛？應該係咁樣。佢特價賣緊2蚊半一粒嘅，咁你要求到佢做到8蚊、15蚊一粒係唔可能嘅，係嘛？係啊，畢竟點都係1分錢。冇錯啦。因為嗰日嗰間都貴過呢度㗎嘛。係嗰個唔平㗎嚇。係啊。嗰個唔平㗎。呢度幾隻？呢度好似唔係。呢度唔知咧。呢個哦，即係一樣。係啊，一樣。但係嗰度專程揸車去咯喎。呢度就行嚟呢度戶外咁食嚇，咁以後就到呢個啦。譬如呢個就係佢哋嘅首本名菜啊嚇。係啊。咁我就唔使點呢個，呢個就我點，因為本身乳鴿已經夠。咁呢個乳鴿咧已經係煮咗40年㗎啦，唔係佢賣咗40年係佢哋招牌菜嚟嘅。咁原來個乳鴿個品種啊，即係梗係唔係喺法國運過嚟啊，係呢個叫法國白卡盧乳鴿嚟嘅喎，咁巴閉嘅喎，係啊。蝕本啊，運費都蝕。就係肯定唔係喺法國運過嚟嘅，就係佢個品種嘅啫。咁可能呢啲乳鴿係會啲肉滑啲。通常咧，我哋食乳鴿咧就要開1開4㗎。咁乳鴿咧，除咗炸以外咧，其實煮之前咧，佢要吊乾水。吊乾水之前咧，仲要攞滷水去浸。嗱，嗰個滷水咧就係每間店嘅關鍵啦。無論從阿哥哥話凍唔好食品質原材料到烹飪嘅過程咧，都係非常之講究嘅。口水都流埋添。咁懷舊嘅食法咧就係咁嘅，係會配喼汁同埋懷鹽俾到客人嘅。呢度都係有。嗰間係最好啦。係。不過我哋冇乜所謂嘅。冇所謂。都好食啊！而家食乳鴿咧，用手。一定係用手，咁有啲衞生少少啊，俾個手套你。其實最好咧，唔使嘅，咁清潔好隻手之後咧，直接咁樣揸住食。最好食咧就係手指。用手唔好食嗰啲。唔用手唔好食。攞刀叉。攞刀叉食。係啊，應該冇人咁樣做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係食咧，應該係先食嘅翼先㗎。可以。不過我自己係中意食呢度先。梗係可以啊！上次我哋去佢另外一間分店唐麗苑係嘛？係我就哇幾滿意啊！唐麗苑好食。唐麗苑好過呢度。唐麗苑咪同佢一樣咯。係同一個老闆。同一個老闆咯。咁同埋咧，喺廣州咁多老字號裏邊咧，第一代打拼落嚟，第二代接手咧，其實佢哋調味係算做得比較好嘅，有啲係直頭倒個老豆米啊，做唔掂嘅。咁咧，但調味又唔同啦，佢哋太子接手咗就好似仲做得好過佢老豆。唐麗苑咪就係感覺上係集團㗎啦。係啊，咁另外咧呢度啊叫僑美啊，僑就係華僑嘅僑，美就係美食嘅美。咁好奇怪點解叫呢個名咧？其實係有原因嘅，大家睇下嗰邊。以前佢哋餐廳咧就喺呢度做走鬼檔嘅。咁喺邊個位置咧？就係面前呢個位置。點解叫僑美咧？呢條橋就係上去白天鵝嗰條橋，係喺條上去白天鵝嗰條橋
嘅下邊嘅橋尾嗰度做走鬼大排檔炸乳鴿，開始做到依家。40年咧，係嘛？你講下啦。咁最初咧喺1985年啊，佢有老闆阿楊生咧就喺呢度露天大排檔啊擺檔嘅。咁後尾生意越嚟越好，搬咗入去室內嘅啫。咁最初咧佢就冇話有咩招牌菜嘅，咁但係咧慢慢就將我哋面前嘅乳鴿啊做成一個叫爆款啊，好多食客好喜歡嘅就係呢個啦。我就係記起就係唐麗苑又好食。係啦，咁啊90年代開始咧就開分店啦。其實好多餐廳咧嗰個時候或者好多生意喺嗰個時候咧開分店，一開分店就死嘅，因為佢顧及唔到咁多啊。餐飲業亦時唔似㗎嚇，但係佢冇咯，偏偏反而咁佢仲當時咧仲收購咗好多產業嘅，咁其中咧但係主力咧都係擺翻喺餐飲沙面呢度，咁啊包括翠園酒家原來都係翠園餐廳啊，都係佢哋旗下嘅，係啊，唔知啊，咁啊仲有水車牛酒家都係佢哋嘅喎。牛車水啊！牛車水係牛車水。牛車水咪新加坡嘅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去到2000年啦，先至有唐麗苑。唐麗苑喺邊度咧？唐代真係唐代啊，一個湖面上邊啊開咗佢哋嘅分店。嗰個應該係收購。或者係收購或者併購啦，未必係收購嘅。咁啊坐喺個湖邊食粵菜，哇好正！嗰度啲乳鴿又係一脈相承，超好。咁後咧喺陸陸續續咧就去到天河開分店啦。咁啊其實當時咧啲以為喂佢應該會唔係好掂㗎啦，但係事實上並唔係咁咯嚇，反而係越做越大一步嘅一個腳印添。咁啊去到祈福幸福路，我哋屋企附近亦都有分店。我哋都去過啦。環境冇咁靚。嗰間就係。嗰間係似酒樓。即係比較有特色啲就係呢度啊，同埋唐麗苑都可以。係啊。但係唐麗苑就坐喺湖邊嗰啲咪舒服咯，同埋撐隻艇出去嗰啲。係。咁最初咧，佢哋就一個腸粉檔，4張台咁嘅啫，得3個人幫手做。咁咧仲話上網睇見呢個話，第一年咧做咗8分錢生意。係啊，咁到現時今日咧，亞洲餐飲業500強之一。堅持好難。係啊，堅持好難嘅。好多人都放棄晒啦，早就。係啊，嗱，你話如果俾我做生意咁，如果你有個老細話幾多千萬買，快賣，唔好再講多一句，即刻賣咗佢，係嘛？真係難得㗎，係啊，賣咗佢之後，佢養下金魚啊咁樣，即係我講我啊。呢啲係真係中意嗰啲人，係中意嗰啲人咧。嗱，你話佢老細揾唔夠食咩？冇可能啦。因為我哋眼見都有好幾間餐廳咧，原先做得都係唔錯，名啊又唔好開啊，仲做緊嘅。俾個仔一接手，一目萬丈唔係千丈嚇，靚車豪車全部賣晒。好彩可能以前啊買得屋多嘅啫，唉。咁但係呢度唔係喎，一步一個人開完分店都好啦，都好受食客歡迎。我仲記得嗰陣婆婆嗰陣仲話，要同佢食蘭桂坊嗰陣，我仲唔知咩係蘭桂坊咧。去香港同婆婆食蘭桂坊，原來係僑美呢度。好食。Hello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唔係平價嚇，8-9蚊嘅使到要。咁乳鴿都40幾，但係又真係好好食嘅。同埋啲服務都跟得幾足，茶位貴話就13蚊位茶，好耐未飲過咁貴茶位啊！咁我哋去嗰邊行下咖啡節嗰邊，行完之後係啊，行完之後再作其他打算啊。清平路咯，去清平路睇金魚咯，係真係幾好食嘅，真係環境好得天獨厚，其他地方揾唔到。難啲咯，係啊，難啲咯。其咁近市區得嚟又有咁有歷史環境嘅建築物，坐擁之下，其實200蚊算幾高性價比嘅。法國嘅好似係，哇！影婚紗，幾開心，幾靚女嚇，都拍緊係啊，自己拍緊自己 selfie 喺度。喺邊度過去啊？呢度過去喎，哇！邊呢啲係法式嘅建築物嚟，應該唔係英式嘅。咁如果喺
沙面係想再揾啲好似先頭嗰啲咁有特色嘅餐廳咧，都唔係冇，但係要你慢慢揾，都有好幾間嘅。哦，呢個又係咖啡店，以前真係唔知喎，而家先知原來呢啲都係咖啡店。咁好嘅，推廣下，睇下有冇得搞啊嘛，咖啡店喺度。因為佢比較輕啊，即係唔係話大吵大鬧嗰啲咯。嗰邊咁咩嘢？係啊，因為好多呢啲唔係住人嘅屋，佢冇辦法租出去噶嘛。嗰邊唔係，我中意租就租嘅咯，咁解啫嘛。我係住一樓嗰間屋我嘅。嗰邊係咩啊？居民啊？呢邊冇咩居民嘅。係呢邊居民相對少啲。度係網球場啊！哇！以前呢度好似係嗰個公園嘅。係，唔知啊。呢度啲樹木係十分之多嘅。哇！呢邊確實都仲係會有居民住啊，但係你話好似嗰邊咁樣坐到出門口就未至於㗎啦。榕尾咧都有另外嘅分店啊，呢度亦是如此咯。不過感覺上嗰度坐得會舒服啲，嗰度好好多啊。呢邊冇咁舒服，啲茶位貴得有價值啲咯。我認為真係有價值啊，因為你唔係話咩啊嘛，比較少，即係嗰種喺樹底下嗰種，飲下茶嗰種。嗰間叫玫瑰園啊嘛，係嘛？沙面玫瑰園。今日咧又唔算話多遊客喎，往時都幾多人㗎。點解會咁嘅咧？就係話去嗰度睇嗰個咖啡節。人咧就又唔會話非常密嗰種。哦，呢個開咗啦，嗰個咩沙宣博物館定係咩咁㗎？將啲舊屋活化翻，舊屋嚟嘅。邊都有啲茶座咁嘅喎，好多都係茶座。二樓二樓有茶座啦。有茶座有杯嘢嗰種。係。嚟到呢度又多翻啲遊客啦。咁係啊，通常咧近地鐵站呢邊多啲遊客嘅。呢度係近黃沙地鐵站。如果喺廣州喜歡睇古樹，就要嚟沙面咯。咁啊，睇下夠唔夠嗰啲美國咩千年古樹咁老啊？冇啊，呢個頂籠係250年啦。美國喺加州好似有個係成1000年啦，係嘛？早幾日我睇有一個廣州本地嘅汽車博主喺嗰度拍攝，去爬嗰個懸崖啊！好想睇到，即係嗰種感覺唔同嘅。呢個係其中一樣我哋最想去美國嘅嘢。即係嗰種咧屹立千年，佢仲要係一個活物嚟嘅喎，有生命嘅嘢嘅喎，有生命嘅喎，即係你可以觸摸緊。同千年嘅生物嗰種感覺，係唔識講嗰種感覺好難喎。咪呢度都好多，呢度都200年啦，100零200年啦。即係你諗下200年嗰時呢個位置係點？不過話時話咧，即係雖然我哋唔係為咗個咖啡節嘅，點解行極都未見嘅咧嚇？嗰啲旗啊插得多啦，係嘛？冇所謂嘅，都唔係為咗飲嘅，都係趁下熱鬧嘅啫。好彩先頭嗰個橋尾真係出品真係好，係貴啲啦，其他一切都咩問題都冇，坐得又舒服，真係好正。行起就悠閒得多嘅，揾個地方坐下，都比較容易嘅。唔知琴日去地獄西啊，可以稱之為嗰度咧，唔單止淨係我哋去嗰個陸運小區多人，我係講所有。從啊地鐵站一開門，正街底下我哋喺嗰個地鐵站一開門一出嚟，已經全部都係人啦。咁啊，好彩識路嘅啫喎嚇，其實都行錯咗少少，唔重要啦已經。咁啊一路過去，好彩個女一早攞咗位，如果唔係都就算嗰間泰國菜咧唔夠今日好食咧，係食都冇得食。好彩佢係攞咗位。咁然之後尾個女話想去食甜品都作罷啦，係冇咯。係唔會揾到位啊！唔講好唔好食，我唔講呢啲啊嚇，因為食係每個人感覺都係啊，諗唔到咪去識咯。以前我哋成日去，即係嗰個叫咩？有間粵菜嘅，佢冇位㗎啦。冇位嘅嗰啲，冇位㗎。即係嗰個炳城啊，小炳城冇位㗎。冇位㗎。
即係想話揾間餐廳儲下都間唔到。冇嘅。一係食嗰啲咩連鎖預製嗰啲咯，喺商場入邊。咁嚟到呢度咧，雖然都係多遊客，但係就冇嗰種好全部都係人嘅感覺咯。琴日我哋突然間去翻到喺楊基地鐵站嘅轉線嗰陣，突然間冇晒人。哇！舒服到嗰種感覺好。係啊，我當時我仲諗啊，喂，好晏㗎啦咩？而家真係睇個錶又唔係啊，唔知已經7點零8點咁啫嘛。哇！幾鬼！後生咧就喺度影相啦，連一棵樹都可以作為一個打卡嘅項目嚟嘅。啲旅遊局咧其實係做咗好多嘢嘅，係一個心形嚟嘅咯。不過唔係呢個角度睇添。呢個又係好難揾位嘅。哈利波特星巴克呢邊係多翻啲遊客咯喎，真係有啲洋人嚟嘅，遊客居多。幫個女朋友影翻張靚相啊！全部特寫咁樣拍得唔得嘅陰公？不過唔緊要，個女朋友係佢自己。因為呢邊咧歐式建築物，有嗰啲比較老嘅樹，哇！呢種融合真係好鬼正，好難有嘅呢一種。哇！好多付費影相嘅項目喎，揸住 iPad 嗰啲哥哥就係㗎啦。哦，終於揾到活動場地，陰公。好彩唔係嗱，佢度寫住嘅向前啊嘛，打卡位啊，呢個係熱翻好多。有樹啊，好多樹嗰種感覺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，真係難諗啊！叫做漢唐文化同埋咖啡融合埋一齊嘅一個活動嚟㗎嚇。究竟咖啡又有好飲唔好飲，定係熱鬧唔熱鬧咧？唔知睇咗再講。哇！咁樣佈曬住，嗰邊係賣衫嘅，即係嗰啲漢服啊！哇！我就喺基督教三面堂門口，呢邊就係賣屋㗎。哦，呢度先至係咖啡。哇！一邊係叫安咖啡，冰美式啊，蘋果冰美式15蚊。咁同埋仲有呢個係酒店嚟嘅，應該係雅思閣㗎嘛嚇。但係佢用漢字去寫咯，嗰啲書法咁寫出嚟嘅。仲有鴛鴦。其實咧，之前我去東莞嗰度都講過㗎啦，好似呢啲美食節咧，到4月份咧就唔適合㗎啦，唔係咩迷信啊，係熱啊！你睇下。佢有啲漢服裝咁樣。呢邊就漢服咯，冇乜。係。呢邊就牙雕啊，藝術館，但係又賣埋咖啡㗎喎。反而呢個我係最有興趣嘅，不過唔飲咁嘥。星巴克算。係啊，其實咧飲咖啡最爽咧，又要揾張凳坐住喺度慢慢嘆。當咖啡遇見雪糕。哦，咖啡雪糕呢邊咧就仲有檸檬茶啦，都係咖啡嚟嘅，同埋雞蛋仔咯。老闆娘仔喺後邊搖緊啦。哦，同埋真係有星巴克嘅喎，就喺呢度啦。但係佢就唔係現場賣，佢賣杯啊！成個沙面醉晒就喺呢度，專揾呢度嚟搞。唉，唔晒唔搞。晒嗰度都唔搞啊！係啊，真係嗱，你喺嗰度咪好咯。係啦。喺樹底下飲杯咖啡都好嘅，大佬晒鬼都。咁啊，走先都係飲咖啡。哦，前邊嗰個係。啊，停車場旁邊。嗰度飲啤酒嘅喎。日落咖啡店啊，嗰度爽。喺嗱嗰個黃色嗰隻字嗰度行過去係㗎，搞呢啲咧廣州都係唔夠下邊嗰啲城市咧，江門嗰啲好有經驗。而家搞太遲啦，已經即係咁鬼熱，邊鬼過飲啊！而且咧咖啡呢樣嘢咧，你要坐低慢慢嘆嗰下先至係緊要嗰杯咖啡嚟嘅。座位緊要㗎。係啊，冷氣都好緊要嘅。即係啱先13蚊茶位，你話係啊，唔貴咯。如果佢叫我捧住碟餸食嘅，咁啊就係佢再俾多13蚊我都唔食咯。要呢啲先得噶嘛，坐住有冷氣。你就過去西城都會行下領展啦，記唔記？去吹下冷氣啦。呢度就有沙縣小食。歡迎之前。
唔食啦，我哋食咗啦。真係唔得。太多人啦哇！尋日嗰度太多人，個頭我骨痛啊。呢度會好翻啲。點都係荔灣呢邊舒服啲。嗯。哇！好型啊！開住部車仔嚟沙面，咦，好型啊！喂，去嗰度睇下有冇嚟到呢度啦，咁啊呢個咧就準備變翻個美食集市，又睇下變成點啦依家。譬如好似初見眉目咁咯喎。有啲咩嘢？係啊，呢個係大排檔啊，裝修緊。中山大排檔。係嘛？係咪？東口啊？冬日啊，係。於面前咧就叫做到黃沙先上岸，食字喎，咁仲裝修緊嘅，但係已經係又係初見眉目啦。好泰國咁嘅。好似泰國咁啊，係嘛？似喎又真係。嗱，你話如果能夠喺世界盃之前開業到咧，佢係賺一大筆先啊嚇。係啲美食集市嘅嘢。同埋睇個樣似係得喎，裝修緊嘅，裝修緊嘅。有啲鋪頭好似已經開咗添㗎啦。呢邊係有陣時係到夜晚先開咧，好似好企理嘅。泰國啊，真係。全部泰文字嚟啊，仲要整埋呢啲咁嘅拉鏈。以前嘅細個嗰啲咧。哦，呢個鐵閘嚇。啲人話咧，廣州好鬼有東南亞 feel。正常啦嚇。呢個應該係未開始嘅。不過睇怕都快啦，電啊全部都拉好晒啦，可能我等申請牌照嗰啲咯，等驗收啊，後邊仲做緊招租啊呢度。幾時開啊？夏天呢啲好做㗎啦，係嘛？睇落又好似幾好咁喎，膠盤添，呢啲都係裝飾用嘅啫。哦，都未搞好，搞緊。搞緊。都十有八九咁樣，我覺得。呢個食 pizza 㗎，係啊，哦呢個啊拿波里 pizza 好出名嘅呢個，呢個要試下到時。連焗 pizza 嗰個鏟都拎埋嚟啦，快㗎啦。嗰度燈都着埋啊，睇法好似都差唔多啊嘛。泰小麵你咪琴晚食嗰啲泰小麵咯，你搞緊衞生啊咁樣，差唔多得咯。哎呀，幾好喎咁樣。係。因為點講咧？你喺沙面冇咁多嘢食啊。係啦。你可以過嚟呢度食啊嘛。沙面就唔搞得咁多嘅。係啊。即係有啲其他食下啊！嗱，呢度你又可以搞嗰啲。咪整個咖啡節都話唔掂嘅沙面咁，你話呢度啊得啦。建築你唔通挖個窿又俾你？係啊，俾你整一次咁啊唔得噶嘛。呢度幾好。喂，嚟。哦，水產批發嗰啲仲喺度，係。嗰啲鋪頭都仲喺度。點解佢唔拆鬼埋佢？唔知啊，呢個好型喎，呢個係賣餐具嘅。哇！連嗰啲織嗰啲咧，以前啊捉魚嗰啲地籠啊，哇好型啊！呢個應該係賣一啲東西嘅，賣餐具，非常好滿意。係啊，因為你上面冇住人啊，直接搞食。係啊，點炒都冇人理你啊，點嘈都唔怕啦。係啊，你點嘈？大聲啲都聽唔到啊！有咩大排檔都可以搞到你喺度。開 disco 都冇影響啊！真係。係啊。係嘛？真係 disco。disco 都得啊，嘭聲啊，係咁叫。佢上面冇住人咯。係。非常好。等佢搞好咗，我哋要嚟一次先得。搞好再嚟咯。搞好再嚟。而且佢有個極大嘅優勢就係近地鐵站，近到好近，好離譜啊！近到。絕對做得起嘅。諗呢個項目出嚟嗰個人一定係好有商業頭腦，就睇運營好唔好咯。係啊，就睇運營啦。呢個賣緊添啦，已經賣緊啦，9蚊9喎，喂，啱唔啱啊？係啊，買咗一杯橙汁，9蚊9啫，係超大杯嘅。嗱，你第冰水都抵啦。呢度又有商場，嗰度又有。係沙面對面啊商場城咧，再過係個天芳村又得啦。咁你係幾好？幾鬼超啊！呢一站。啱先問咗阿老闆啦，老闆話大概5一前後啦，就會越嚟越多鋪頭開門㗎啦。話5一咗。係5一咗，好啊，好。有啲鋪頭開。冇錯。
燈會添喎，不過應該未係最旺嘅時候嘅，琴晚啊嚇，魚燈會，即係可能預熱下咁啦。哇，開業價呢個叫做，哦，開業價大杯島，哇，好好，好好啊，非常好。其實佢細杯啲咧，我哋買2杯嘅會，但係老細話咁大杯，不如你淨買1杯算。嗰啲海鮮餐廳仲喺度嘅，佢就係批發嗰啲冇咗啫。即係你就可以係啦。即係你又可以去沙面啦，喺黃沙依度啦，飲下咖啡啦，飲下冰啊咁樣，咁食下 pizza 又得呢邊。咁跟住又可以食海鮮啦，咁多但係咧都可以嘅。都有。係啊，仲有嘅。嗱，全邊幾多？仲有嘅，唔係冇㗎啦。呢度睇見對面芳村萬象都初具規模喎。係啊，去睇下。我哋買海鮮嗰啲鋪頭仲喺度啊，全部都喺齊度㗎。哇！依度比較最好就明碼標價。係啊，同埋唔好買咁貴嗰啲咯。餐標好價咁樣。樣樣都要問。一問到鬼怕。其實咧，如果唔係食太貴、太刁鑽，不如直接上餐廳。佢寫住30蚊斤蝦就30蚊斤蝦咁好過。我冇餐廳冇得食嘅喺度。即係有啲係冇嘅。好貴，你肯定係買平嘅。送去邊啊？送去邊啊？咁都仲有送貨嘅，但係同以前大部貨車駛入嚟嗰陣比就唔同啦。啲瀨尿蝦成地都係啊。咁樣嘅。都仲係好多鋪頭嘅。之前我哋都嚟過呢幾檔買。有萬象城。對面就萬象城啦。應該未咯，我覺得27年初叻開得到都叻啦。趕工趕到鬼咁啊！咁你仲要招商，人哋都仲要進駐、要裝修、要報啲貨，邊咁快啊？萬象招商好快啫。咁啊係，或者已經招好啦，應該未得嘅。蝦重生蠔雞子，哇大寶啊！以前呢度咧竟然變咗停車場啊，仲要好抵停呢個8蚊1個鐘，唔算貴㗎啦喺廣州。停車場真係正喎！哇！都要打翻開佢啦，嗰個牆啊！梗係裝咗部車落去點辦？以前呢度就係卸貨嘅地方咯，嗰啲船喺嗰度卸，咁咪啲貨喺度接咗再運去其他地方。平時就呢啲批發嘅鋪頭啦，全部都搬走晒啦，全部都拆晒。咁如果咧呢一橛啊，再變成先頭我哋見到嗰種咧，嗰種餐廳咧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望住對面個江喺度食飽就又坐纜車，係會有纜車嘅，已經講咗，直接過對面，哇，正到爆啊！前邊係太古里，嗰邊係海珠區，海珠區嗰度係太古倉。呢幾個地方都幾好嘅。白鵝潭啊，面前呢度就係白鵝潭啦，呢個位置三江匯總，咁白天鵝喺嗰度。即係我哋都係比較中意荔灣呢邊，好超啊！天河太多人啊。邊有能量場啊！係啊，真係啊！翻嚟荔灣呢邊有能量場啊！應該咁講啊，後生嗰啲咧就中意琴日嗰啲嘅，佢好多能量，佢唔使咁多能量場嘅。我哋咧就冇嗰啲後生咁多能量啊，就要嚟呢邊行下吸收多啲。因為嗰邊好多人，同埋食都冇啖好食，好多人。去翻地鐵站，過對面商場行下，咁啊翻去㗎啦。裏邊呢啲都拆晒啦，批發㗎呢邊。講改造講咗幾廿年啦，終於都搞掂啦。係啊，得翻呢啲零售鋪咯，批發嗰啲就搬晒過去東沙嗰邊啊。係啊，東沙嗰邊咯。呢啲零售噶啦。哇！大蟹咁啊，黃沙要升級改造，海鮮市場仲保留得到，都係好事嚟嘅。啲貨車太多出入，就算係
做生意嗰個都唔舊址啊叫舒服啦。係啊，呢度就叫舊市咯，冇錯。咁但係咧咁好嘅旅遊資源，你又總唔能夠白白咁樣浪費咗佢，咁近地鐵站。咁個辦法而家咁樣改造其實都好嘅，將嗰啲批發冇咗，好塞㗎呢度，塞到凹立立嘅入邊。係啊，地方又污糟。同埋因為佢嗰度咧江邊係要改造下。咁靚嘅地頭，望到咁靚嘅風景嚇。你第時嗰個起翻嗰個咩即係嗰個好似大眾菜嗰邊。係先頭嗰度咯。係啊，你而家未人有啫嘛，到時佢又有披薩食，又有嘢食咁樣。一間做得起啊，間都會有誒做㗎啦嘛。係啊。成批誒改造晒佢，咁咪非常非常之好。呢度仲有酒店添。咁你仲有第時對面仲有一個大型嘅商場，萬象，你真係可以坐條船啊過去啦。係啦。太古倉嗰邊做咩嘢？邊仲勁？如果你過埋去喺地鐵站下邊行過去，就係西關嚟嘅咩大同路啊，各種啦嚇，永芳啊咁咯。嗰啲啊舊式。係啦，嗰啲騎樓嗰啲。係睇騎樓咯。睇騎樓。呢邊係睇江景同埋食海鮮咯。咁你作為一個遊客，佢梗係喜歡全部連埋一齊做噶嘛。你又坐2個鐘頭車去食海鮮，冇鬼去啊，係嘛？但係你又唔同喎，近近地咁，貴啲咪貴啲咯，最緊要就腳嘅啫嘛。一出嚟就係地鐵站啦。呢度開晒之後。我哋就咁樣坐地鐵站，地鐵走啦。你又可以喺裏邊先後3面飲杯咖啡，因為咧影相係影相，影完相你飲杯咖啡，咁啊夠鐘啊過嚟食個海鮮。食完海鮮啊，行商場非常之好啊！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